咁今日咧我就會想同大家做翻一個 Squishy collection， 係啦，係 Squishy collection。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我都儲咗 Squishy 一排啦，咁就想執 Squishy 嘅情況之下做翻個 collection 啦。其實我係之前有諗過 sell Squishy 嘅，但係咧就唔知道 sell 幾錢或者有冇人要啦，咁所以就最後都打消咗呢個念頭。咁就自己 keep 翻啦，係啦。咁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咧想介紹啲 face 分先。咁首先咧第一個啦。咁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自己咧啲運氣都唔錯，因為每一次買翻嚟啦，或者同人 trade 翻嚟啦，或者去自己買係啦，咁自己買嗰啲冇話啦，咁一定會自己 check 下睇下good 唔 Squishy 或者 soft 唔 soft 咁樣，但係同人 trade 翻嚟嗰啲咧，其實都好彩嘅，即係啲 Squishy 都好似有話 press 啊、defect 啊嗰啲啦，嗰啲都似嘅，咁落 burger 啦，多一分啦，係咯，其實都好 Squishy， 好多都幾好彩。咁呢個我睇下，呢個幾靚啊！咁就頭先執咧，其實發現自己其實都有唔少嘅 Squishy。好，呢個買咗好耐嗰啲咩咧？因為我呢個睇到係啊，大開咗啦。好啦，之後就係到 pack 啦，呢有個男仔啊。呢個 pack 其實我自己 pack 嘅，因為如果唔 pack 實佢咧，我都會發黃，所以就 pack 咗佢。呢個女仔啦，咁之後有個 Panda 波啦 ，Panda 波比較硬，咁唔緊要啦，因為我覺得佢得意所以買。咁啊，係啦，好啦，呢個就12蚊嘅 Squishy 啦，咁12蚊嘅 Squishy 其實唔係成日都見到佢有嘅，所以我都係見到就買。呢個係咩咧？咁佢好似得翻3個，成個架係3個唔同款，咁就買咗3個啦。兔仔係咩咗？呢個灰心啦，咩樣啊？灰豆我覺得而家呢份。好，咁之後就平安包 Squishy 啦。我盡量將啲 Squishy 嘅啲類別咧都分晒，咁費事亂啊自己。平安包，仲有3個 mini 嘅，都好 Squishy 嘅，唔係 soft 咯。咁之後啲冬甩啦，咁冬甩咧佢 package 係自己 pack 嘅，因為我其實有好多咧買翻嚟咧都冇 package 啦，咁因為我好在意有冇 package 呢樣嘢，所以我就會自己剪個 package 入落去啦。因為我唔想啲 Squishy 發黃，咁無論自己 keep 定係可能自己有機會 sell 嘅人都好啦。呢個冬甩啦，喺啲 spring 曲上面啦，咁呢啲咬咗一啖嘅冬甩啦。其實無論咧係 rare 唔 rare 或者係呢個 Squishy 咧，我都好中意，因為我好中意咁嘅感覺，所以我先打消咗 sell 出去嘅念頭。就係另外2個，其實我唔知係咪 original 嘅，即係唔知係真定假噶啦。咁有個 Red 嘅 Toast 啦，因為我唔識分佢正版定翻版嘅。佢個袋都漏氣啦，咁所以就 twist 多幾下會爆。咁就有呢個 Punch-Out 嘅包啦，咁佢就開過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真嘅。咁就都幾 Squishy 嘅，係咯，即係好好彩喎，成日都咧。就有一個大耳猴啦，呢個比較黑啊大耳猴，咁就有啲 package 啦，咁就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得㗎係嘛？得翻啦。之後咧就有個 Hello Kitty 嘅 pose 啦，得㗎啦我明，因為唔知啊，一個 Tacky Fish 啦 ，Hello Kitty 嘅，咁呢個 package 都係我自己，因為佢唔容許啲 Squishy 係唔着衫。之後咧，有一個嘅 Akuma 嘅麵包，麵包，咁有一個 package 啦，仲有大聖電話繩，之後另外一個 Akuma 嘅係啦，咁都識㗎係嘛？我用好似假嘅，咁呢個咧幾 pack 啦，大聖電話繩，之後咧就有地圖啦，咁有個大聖電話繩啦，有個 tag 啦。連個 tag 我都要揾個 tag 裝咗，真係炒啊喂，好煩教呢個人。咁之後咧就介紹迪士尼嘅 Squishy 啦。迪士尼 Squishy 咧，首先就一塊麵包啦，咁就係豬仔同埋 Winnie Pooh 嘅，咁就有一塊好大麵包，大個手，定住一食啦。之後咧就有一塊 toast 啦，咁係米奇嘅 Honey Toast 啦，咁就即係咬咗一啖咯，咁就似色球啦，多聽啦。
愛嘅多都得嘅 toast 啦，係啦。咁我呢度買翻嚟，有注意色下，咁有澳洲 package 嘅，咁出邊都有多個 package 嘅，雙重保護啊。咁呢個就朱古力味啦，係啦，我識撈啦。咁一個就係自家嘅裏面啦，咁我唔知佢係色定係真嘅啦，但係超 juicy 啦。咁呢有另外一個係朱古力味啦，咁就 original package 啦，朱古力色下啦，咁就好 juicy 嘅，唔係呢個 soft 咯，呢個 squishy 嘅，相比起啊。咁之後咧就有一個 Winnie the Pooh 嘅燈啦，我哋電話整。咁有一個 Winnie the Pooh 嘅燈啦，紅豆包啦，咁就一個黑嘅呢個，咁就係一個 tag 啦，有 T-shirt 啦，係啊。咁之後咧有一個出名嘅 pose 啦，有冇識啊？有冇 check？ 咁之後就有呢一個咧，超版燈都得嘅 soft bread， 唔知得唔得嘅，有注意色啊，好輕啦，有一個 license 嘅。咁之後一個大嘅都得 tag 燈啦。咁之後有3個細嘅當嘅啦，咁呢一個咧有個電話繩，另一個咧係一樣嘅，一個波清啦，一個窿邊個冇個窿，我有隻口買㗎，係啦，咁呢個就係呢個波清啦，呢個係嬲樣有注意色下，咁有之後有海苔嘅 squishy 啦，咁呢個就係 chopper 嘅 con 啦，咁就有翻金貓貼啦，tag 啦，咁之後有 Luffy 嘅 squishy 啦，咁有翻個牌啦，咁呢度有翻個 tag 啦，有波清啦，係啦，咁好似都係有2個 package 㗎，咁之後咧就突然係少女啦，呢個幾 squishy 嘅，有翻個 tag 喺度啦，係啦，之後咧好多啦，埋呢邊啊，咁之後咧就有2個龜包啦，一個細啦，一個大，好黏啊其實龜包，咁之後咧就有一個啦，我想食嗰個點樣食？好 soft 嘅，咁之後有一個熱狗包，係，之後有個冬甩啦，超 soft 啦，椰絲冬甩，之後就牛角包啦，牛角包超 squishy 啦其實，咁之後咧就有一個貓貓公仔，超 soft，有條大電話繩，之後咧就有個紫色嘅蝴蝶結。之後有個 Snoopy 嘅 squishy 啦，有波清啦。之後咧就有2個三文治嘅 squishy 啦，一個有樣嘅，一個冇樣嘅，兩個都 squishy 啦。之後就有個檸檬汁啦，呢個檸檬汁係我當 squishy 最硬嘅一個。之後有2個肉骨，咁呢個就好 soft 啦，呢個就冇咁 soft，呢個都 soft squishy 嘅，我都唔知買2個做咩嘅。咁之後有呢個啦。之後咧就有一個波啦，有個 T-shirt 啦，之後就有一個卡通人物，我唔知係咩人物，所以就唔讀啦。之後有個大吉士士啦，紅色嘅。咁之後咧就有呢個，之後就有3粒，咁3粒我粒超 soft 啦。好啦，我哋移位先，仲有一個麵包，大家先。咁之後咧就有3條嘅鯊魚，紫色嘅，有去7嘅，咁之後2條大嘅啦，咁之後有翻個 tag 嘅，同埋條電話繩，我唔知點解買2條，一樣嘅咯。咁之後咧就有個，咁之後就有雪糕啦，有2個啦，咁尾都有翻電話繩啦，咁之後咧就到一啲一個。squishy 啦，咁首先咧就介紹咗呢個企鵝螺先啦，企鵝螺呢隻啦，之後就有探媽媽啦，咁有齊波清手單子嗰啲啦，之後就有二羅羅啦，之後有小魚啦，羅羅，咁之後就到薑德傾嘅扭蛋啦，薑德傾嘅扭蛋咧係2個啦，咁首先有一個超多 design request 嘅粟米湯，咁翻有條電話繩啦，有個包啦，有翻個牌同埋
嘅 Squishy 啦。咁首先有個椰絲包啦，有個蛋子嘅都係，跟住有翻個馬藤啦，跟住有兩個嘅醬包啦，我唔知咩包，有個朱古力蛋糕，有一個麵包車人女朋友我以為，我唔知啊，我真係驚講錯。咁之後仲有個麵包車人啦，之後仲有一個。咁之後咧就到，之後仲有一個，呢個係 N 年前嘅 Squishy 啦，係我扭嘅，因為嗰陣時都未開始儲 Squishy，我唔知幾多年前啦，所以係勁污糟同埋冇 package 出嚟，我都費事 pack 啦，因為嗰陣時成日 squeeze 佢咧，都要搞勁多 defect 啦，超污糟，但係我都會 keep 佢喺度。咁之後咧就到 Cracking Squishy 先 ，Cracking Squishy 咧有呢個啦，皮包啦，唔係 Cracking Squishy 嘅扭蛋咧就有呢個啦，朱古力香超咧 Cracking Squishy 咁就扭蛋紙個 con 啦。咁之後咧就有呢個 Squeeze Toy 嘅 ，Squeeze Toy 咧首先我攞呢個先啦。超核突嘅，咁之後就有卡拉嗰時啦，咁有翻個 tag 嘅都係，跟住仲有呢個面膜啦，都係份 tag 出嚟先甩出啦，咁之後有貝殼啦，一珍珠嘅，咁之後咧就有啲扭蛋嘅 Squishy 啦 ，Squeeze Toy 上呢個 ，Squeeze Toy 上呢個啦，咁之後仲有女仔 Squishy 嘅，扭蛋嘅 Squeeze Toy 上呢個啦，係啦，撳佢咧就睇到出嚟㗎。就有一個 Air Squishy 啦，超天 Air Squishy，同埋一個 Water Squishy 嘅。咁呢度咧就係我所有嘅 Squishy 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呢段 video 啦，拜拜。座椅根本，咁呢度就有一個啦，咁一個做咩啊？一陣先啦咁。之後咧，仲有一個筆唔見咗嘅。叫咩名啊？條巴咧係海賊王嘅咩？我唔記得咗邊個啊？係啊，係邊個？之後就海賊王嘅 Squishy 啦，咁呢個有 Chopper 嘅 con 燈啦，兩隻